嗱，今日咧好開心啊，哥仔咧亦都咧揾到我嘅好朋友啊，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咧，同我傾下偈嘅。Hello Jane， 恭喜發財。Hello Anthony， 恭喜發財！咁多位聽眾，好啦新年快樂。咁啊揾你咧就梗係同你講下錢啦嚇，咁啊係啊。嗱，今日咧就想同你集中啲講下公屋嘅問題，因為我知道咧嚟緊今年咧都有好多人咧會需要 renew mortgage，咁雖然話啲息咧低翻啲啦，咁但係咧喺 renew mortgage 嘅時候咧，難免可能都會比起再早幾年咧要俾多一橛錢嘅，咁啊對於自己嘅財政亦都可能會構成壓力啦。有啲咩要注意，會有啲咩挑戰呢？咁我哋呢一兩年已經見到噶啦，但係新聞你都聽到過8萬 Canadian 咧都要 renew mortgage 嘅今年，所以幾樣嘢可能會發生。如果你 renew 唔到嘅咧，就可能要考慮將間屋要賣屋啦。如果你 renew 到嘅話咧，就高咗好多，你個供款可能會 double 都唔定嘅，睇下你個情形。咁就記得，如果你入息冇點轉變，但係大部分個入息都去咗公屋嗰度咧，就要小心你其餘嗰啲生活費啊！好多人咧，我哋已經見到嘅趨向就已經谷到個信用卡咧10幾萬嗰度噶啦，咁就好即係好危險，直情冇辦法處理啊！唔好講危險添啊，因為嗰個利息又高啊，咁你又要公屋咁貴，又要生活費，你知買餸乜嘢都貴咗，跟住如果你仲有10幾萬個信用卡咧。好難應付到嘅，所以變咗我哋而家好忙咧，就好多人已經將生活費碌咗落去個信用卡嗰度，所以大家聽眾小心留意下你個情形啦，減得個 expenses 就減啦，或者有機會揾多啲錢嘅話就盡量啦，因為你嗰度入息同埋支出一定要平衡嘅。嗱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因為咧，頭先就講啦，嗱，有啲朋友可能因為而家息口高咗，咁啊過唔到壓力測試就即係續唔到嗰個 mortgage 啦。咁係有啲朋友續到嘅，但係咧我已經將80%嘅收入咧要等晒個 mortgage 嗰度。咁你剩翻落嚟，咁你都知啦，唔好講話食飯住啦，你淨係間屋，你又地稅啦，又有好多其他嘅使費啦，咁水電費好多係啦。咁即係其實變咗係咪其實喺續嘅 mortgage 嘅時候，自己真係要坐定計清楚呢條數先點咧？可能咧，就算銀行肯幫你續，你可能都真係未必應該要續，可能真係仍然要考慮買屋喎。可能直情孭咗個危機上身都唔定。如果你唔睇啲數目字嘅話，睇有冇機會銀行同你拉長啲你個 amortization 啦，即係話睇有咩辦法盡量減輕你供 mortgage 嗰個數目字。如果唔係你入息冇高度嘅話咧，好難忽然之間俾多成1000蚊、1500蚊咁先算落去個 mortgage 嗰度噶。嗱，咁你頭先咧就提到啦，有可能咧近年由於公屋嘅使費大咗好多啦，咁啊日常嘅生活咧可能咧就要靠呢個信用卡啊等等嗰啲去冚住啦咁。好，咁但係呢個都唔係長遠辦法，而且咧可能咧會係一個更加大嘅危機。好短嘅辦法。係啊，咁嗱，其實對於一啲朋友可能真係都面對緊類似嘅情況，咩時候咧係佢哋處理債務嘅最佳時機？我諗如果你睇見，如果真係信用卡 bank loan 嗰方面咧，你睇見已經供每個月供咗款，但係翻嚟張單仲大過未供款啊，咁你就知道你個供款連冚息都唔夠噶啦，都要睇下有冇解決辦法嚟幫輕佢。如果唔係你啲錢咧一路咁供落去咧，唔係辦法嚟嘅，因為你會遲早會 hit limit 噶嘛，佢呢個信用卡都係。咁啊，所以咧啲係時候就可能真係要揾你幫手喎。係啦，可能即係話第一，如果係避免到就小心啦。就cautious 啊，或者 conservative 唔好咁即係自己看啲錢緊啲啦，係啦，保守啲看得緊啲。如果真係去到有問題嘅話咧，就打電話同我哋傾一傾，睇下個解決辦法啱唔啱聽做落去。因為依家我哋見到好多人，特別年紀大啲啊，如果你有60幾歲咧，你個 income 已經係得嗰1500、2000蚊一個月嘅咋。所以我哋見到好多啲屋咧，就反而有個 asset， 即係屋嗰度咧係賺咗錢啊，但係唔夠 cash flow 啊。咁如果咧有啲聽眾真係想揾你傾下，了解多啲有啲咩嘅處理辦法，點樣揾你好咧？我哋安省 call 我中文熱線啦，416-496-3503。416-496-3503，你入去打中文胡雪晶個網站又揾到，打英文 Jane Wu WOO 都揾到我哋噶啦。係啦，咁啊 JaneWu.ca 咧亦都係 Jane 嘅網站啦。今日好開心，多謝晒 Jane 抽時間嚟同我哋傾偈。咁啊喺呢度咧，亦都再一次咧祝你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啊！萬事如意，各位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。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，做咗債務重組，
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